好，我哋咧直播時間，我哋啱啱就到咗酒店。好啦，我哋開始睇下我哋間房。我哋今次咧就呢間咧係新未住過嘅502間酒店咧，就好似真係細啲咁，但係咧就都 OK 嘅，都骨子嘅。喂，我閂咗度冇事。係啦，跟住咧，我哋首先嚟參觀下我間房先啦，都 OK 㗎。有隻天鵝啊，有個蛋糕啊！哇，個蛋糕搞笑。廁所有冇人冇人嘅，呢個就係廁所。係細就細啲，今次咧其實咧就佢見我咧，即係週年紀念啊、生日啊、key cut 啦啊咁樣，佢就 upgrade 咗個兩房俾我。探下隔離先，探下隔離 ，hi。咦，你都有個蛋糕喎，原來。啊，係喎。有咩啊？你都有個蛋糕，有隻天鵝咯。個天鵝食緊蛋糕喎。嗯。差唔多嘅你，其實同我邊嗰間都差唔多，分別不大。呢個浴室。你嗰度有冇呢啲啊？有啊，一樣啊。一樣啊，有啊。係啊，不過個花就有少少唔同咯，呢啲。有蚊啊？係啊，有蚊都正常嘅。嗯。嗰個唔知去咗邊度 hea 咧？閂翻道門先，有蚊啊！好煩啊！呢度出入咧要嘟卡。嗱，呢個就客廳啦。呢啲就係 welcome food， 我有個茶喎，川檸 L 杯喎。都有呢啲小食，哇！其他我哋已經好多嘢擺咗喺度，嘻嘻。咦，佢都有個籃，另外華奶嗰個人有個人喺度 hea 緊。呢個就係我哋個 beach 分嘅泳池啦，但係其實都睇唔到個 beach 嘅。我出去睇下先。呢個已經喺度嘆緊世界。好啦，晏啲再影，拜拜。